Hello，一路星咧 Kenneth 啊，咁啊好少咧夜晚出街食嘅，通常都喺屋企食。咁啊今晚有嘢做，咁所以咧就自己一個人出街食啦。咁啊上網見到咧有人話酸菜魚好正，啊諗起咧都好耐冇食啦。咁今日涼涼地啦，就走去試下啦。請讚好、分享同埋訂閱一路升呢嘅 channel，撳埋隔離個鐘仔就唔會錯過新片啦。好啦，咁啊嚟到身後呢間咧漁里相聚酸菜魚啊！咁咧呢度係長沙灣道391號，咁啊直情咧喺地鐵站嘅隔離嘅喎，即係 A 出口呢邊隔離，好方便啊！咁啊其實呢度咧以往就真係轉咗好多手噶啦，咁啊覺得咧呢個位係咪真係風水有啲問題咧？咁啊呢一間咧就唔係喎，都開咗有一段時間喎，我哋一齊試下。咁啊，見到個門面咧，嗱左手邊呢個牌咧就下午茶啦，中間呢個咧就特價套餐，即係都賣得幾雜下喎。咁但係主打咧就係酸菜魚，係啦。咁啊有呢個2至4人套餐啦，同埋呢個咧就一陣試下嘅呢個1人套餐。咁啊，啱啱嗌咗呢個1人套餐，就揀咗龍利柳酸菜金湯，揀咗兩個配菜嘅萵筍同埋娃娃菜，跟白飯啦，同埋嗌咗呢杯凍檸茶。嗱，咁啊，嗱呢個1人套餐咧，就除咗魚之外咧，就仲有墨魚片啦，就同埋肥牛嘅，即係魚咧有4種啊，有鯛魚、鱸魚、生魚同埋龍利柳揀啦。咁啊湯底咧都有嗱，我即係其實未試過檸檬酸菜湯嘅，咁啊，但係我覺得咧，其實我比較傳統啲，都中意呢個大路啲，揀個最即係第一次嚟食啦，酸菜金湯。咁啊，其他呢一個追加嘅食材咧，就都有十幾款啦。啊，呢度都有誒雞煲食嘅喎，即係雞湯啊！呢個係咁啊，仲有咧呢個係2至4人用嘅酸菜魚，呢個係鴛鴦至尊啊，同煲仔飯。啊，即係其實睇完個 menu 咧，就主打係酸菜魚啦。咁啊，另外有雞湯同埋煲仔飯。咁啊，呢啲咧就炒飯啊、扒飯同小食啦。咁啊，佢下午茶咧就有呢個普通茶餐廳呢個餐蛋麵嘅，係啦。咁啊，都算係幾多花樣嘅喎。呢個酸菜魚餐咧就齊晒啦，有哇好大個碗啊！咁啊呢個碗咧就個面闊啦，都唔細喎。其實真係唔係話即係碗大內籠細嗰啲喎，都幾大兜啊！咁啊同埋呢個白飯啦，白飯咧就都係腍身少少啊呢個。咁啊同埋呢杯凍檸茶啦。好，咁啊首先都係要試下個湯先嘅。嗰個面頭咧都有一陣油喺度啊，好濃。嗱咁，我覺得咧就唔算話好重酸菜味，嗰個味咧好多樣性啊。因為咧佢擺咗好多蒜頭喺度啊，即係蒜蓉啦呢啲，辣椒都好多。咁飲落去嗰啖湯咧就其實蒜蓉味咧係最重嘅，咁啊跟住有少少辣味，酸菜味咧就少啲喎。
係啊，即係俾呢兩種味遮晒。咁啊，試下嚿龍脷柳先，好滑啊！咁啊，都入到啲味嘅，都算係。萵筍好爽，有啲清甜味啊！個娃娃菜又好吸味啊！第二站我哋嚟到黃平川菜館，呢度係青山道129號，即係深水埗地鐵站 D 出口同埋長沙灣地鐵站 A 出口嘅中間位。哇！咁啊呢個剁椒魚頭正啊，好多辣嘢食。乾鍋魚雜、辣酒花螺，哇！四川冰粉、羊腩煲，好多唔同川菜嘅品種可以揀。好，啱啱就嗌咗呢個酸菜魚啊，擺喺呢個午餐餐牌嘅第一位。咁啊，食呢個酸菜魚。咁啊，其他呢啲午餐飯餐咧，價錢都好相宜啊，大概都係即係50蚊起步，就11點至到去5點，都幾勤力喎。冇呢個落場時間啊，即係包埋嗰個去到下午茶時段咧都有做下。咁啊，飲品咧係唔使加錢嘅，凍飲咧都一樣，都係照翻呢個價錢。咁附近咧都比較多學校嘅，咁啊啲學生嚟食咧平少少啦。咁呢度咧有寫到嗰個營業時間啦，就朝11去到夜晚12點喎。咁啊招牌菜咧有呢啲海鮮啊，焗海蝦、香辣蟹。咁同埋呢啲係特色菜啦，咁都係以一個川菜為主啦，大部分都係辣，我自己都好中意食辣嘅。咁啊招牌菜啦，水煮魚、酸菜魚。好，咁啊呢個咧就60蚊嘅酸菜魚套餐連飲品咧就到齊啦。好，咁啊試下個好香嗰個，好濃啊！呢個味道咧真係好出嘅。少得㗎啦，咁呢一度咧個酸菜魚酸菜嗰個味咧，就係大概有70%到，有30%咧就啲辣椒味。咁啊啲魚都好滑，咁啊好多喎都。咁啊望埋去咧都有就十幾嚿，同埋每一嚿咧都即係冇骨嘅喎，好靚啊啲部位。仲有好多呢啲粉啊！呢個飯咧就我個人咧係比較中意啲，佢係咧嗰啲米咧係長身少少，就唔係話好腍嗰種。
歡迎留言話俾我知 A 魚梨相聚定係 B 旺平川菜館好食啲。我哋下條片再見。訂閱一路升呢 YouTube Channel、Facebook、IG，我哋一齊嚟 follow up。